我係阿挺，我嘅中古係2000年嘅標致306 GTI。05年嘅時候換車啦，咁當其時我就喺個二手市場嗰度咧，都揾咗幾個啱我心水嘅車款。咁而標致咧唔係我有特別喜好嘅，唔係我特別中意嘅。咁但係佢係我嘅適合我嘅車款嘅其中之一咯。咁我亦都最終就買到架標致嘅306。當年我買車嘅 budget 咧就係6至到8萬蚊左右嘅啫。咁而呢一架車落咗地5年，新車落地5年嗰個價錢由20幾萬落到去得返6萬幾蚊，咁所以我覺得買得過，抵玩嘅。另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佢係架彎路之王啦，好出名。咁我係真係想試一試佢嘅。而仲有另外一個原因嘅就係我係從事汽車維修嘅，但係嗰陣時咧我係整貨車，咁我對私家車唔係咁熟悉㗎。咁我又真係想試一試，其實呢架車係咪真係咁難整啊？咁樣。之前我揸開日本車嘅，咁當我一揸呢架車嘅時候咧，我就覺得軚環重啦、波棍重啦、極力子重啦，咁呢一架車咧就啲倒後鏡比較怪啲咯，好似較極都好似爭少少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都要加翻個魚眼鏡落去，去到令到自己睇位容易啲啊。咁啊，仲有架車個震盪，引擎震盪比較大啊。咁嗰啲震盪聲傳咗落個車籠度咧，亦都比較響，比較嘈啦。仲有架車回轉半徑就好似爭少少，唔係咁夠。人哋一手軚搞掂嘅，咁我要兩手軚先至可以入得到個位咯。總括呢架車咧，其實就要好溫柔咁樣對佢噶啦。日本車你轉波嘅時候咧，你一波轉二波嘅時候踩低腳力子就可以拱落個二波度噶啦，又唔使錫住佢嘅。但係呢一架車咧就唔可以咁樣嘅，要一波踩低腳力子，然之後個轉數啱，你溫柔輕輕咁樣就可以入到去，順住佢嘅意思去到做咧，咁你就可以做到一個好暢順嘅轉波動作。我諗呢啲就係法國車嘅嗰啲脾性啦，人哋講嘅嗰啲。我數咗呢架車咁耐啦，咁多嘢，咁點解我都仲可以揸14年咁耐咧？咁啊，因為其實佢幾啱我嘅，佢低調，但係佢有實力，佢可以好快，咁啊，亦都唔會咁張揚。仲有啦，就係我買咗佢翻嚟之後咧，我發覺佢呢架車個保險咧係非常之平嘅，因為其實我唔相信咧有一架雙門嘅 hot hatch 跑車2000cc 嘅跑車，個保費係同個 Corolla 係一樣嘅。咁其實我唔敢講呢架車係咪叫彎路之王嘅，咁但係呢架車帶俾我一個好大嘅駕駛樂趣。因為揸車嘅時候咧，譬如我轉一個急彎啦，個速度比較快嘅時候咧，個尾係真係會走出去彎出邊嘅。咁而因為個車頭咧指咗去個彎心嗰度，咁所以我會仲有信心去到再俾多啲油。而呢一啲係日本車，當時嘅日本車係俾唔到我嘅。
咁呢架車個二手價咁低咧，某程度上反映咗佢啲問題嘅。保養維修方面咧，我就唔覺得好似其他啲人講得咁麻煩咯，同埋咁多嘢整。只要喺保養嘅時候咧，用翻啲原廠嘅嘢啊，或者用翻啲靚啲嘅嘢咧，其實就已經係好好啦。同埋我亦都唔會話等到架車壞咗之後咧先至整嘅。我會喺譬如好似換 cam 帶咁樣，喺架車未夠米數嘅時候就要換㗎啦。譬如 manual 寫8萬嘅，咁我6萬零公里咧就換咗佢。其次啦，我就會將架車咧擺喺個有蓋嘅停車場嗰度，咁等佢唔好曬咁多，咁架車咧個 condition 咧就會好好多㗎。咁喺揸呢架車嘅過程入邊啦，我覺得係一個學習啦，同埋一個挑戰。因為個人都話呢架車好難搞，但係我都叫做搞得掂佢啦。咁喺呢一個過程入邊咧，我都會得到一啲滿足感嘅。我承認我係對呢架車改變咗個初衷嘅。初頭咧，我就係諗住挑戰佢嘅。睇下佢係咪真係咁難整啦？咁但係去到中期嘅時候啦，咁就已經發覺其實要整嘅嘢都已經識整啦。其實就應該要換車㗎啦。咁但係點解我唔換車咧？係因為我就發覺我對架車越嚟越耐啦。我覺得好似對佢好似日久生情咁樣，越嚟越中意佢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覺得我想繼續 keep 住架車，我想繼續落去。養呢架車咧，其實我會覺得似係養一隻貓去到形容嘅。咁有啲人中意養狗，有啲人中意養貓。咁養狗咧就係中意養狗嘅嗰啲人咧，就係佢中意隻狗，叫佢做乜，佢就做得到俾佢。佢要行就行，停就停。咁而貓啊唔同嘅，貓咧佢唔會騷你嘅，佢會好有性格。你要順住佢。當你摸得熟佢嘅性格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好嗲你。雖然佢做唔到你想要嘅嘢，但係佢嗲你嘅時候咧，你會好冧，你會好中意佢。